位於深圳皇庭廣場好食街正式開幕啦！呢度嘅面積超過2200平方米，裡面匯聚30多間特色餐飲店，絕對係香港人嘅新蒲點啊！依家新開幕，仲有限時活動抽獎，加入會員隨時仲會送2張優惠券，可以當5蚊使用，仲可以攞嚟抽獎㗎。咁前面呢啲呢，就係抽獎嘅禮物啦。咁見到呢，有呢一個福袋包。另外咧，仲有風扇、紙巾同埋水杯。成為會員咧，就可以攞到呢張抽獎券噶啦。門口嘅位置咧，就會見到呢一間雪糕店，開業優惠仲有買2送1。咁見到咧，隔離一個雪糕杯咧，就係47個8。入嚟睇下咧，有啲咩雪糕可以選擇啦。全部咧都係新鮮現整嘅。隔離呢一邊咧，就係水果造型嘅雪糕。呢度嘅雪糕呢，可以自由配搭啦，價錢呢，大概30幾蚊到50蚊不等啊。咁上面呢，可以配好多款嘅，有興趣呢，可以過嚟試下。咁呢間呢，就叫做番薯肯學啊，隔離呢一間呢，叫一田屋飯團，咁就係呢食飯卷嘅。同樣咧，裡面嘅餸菜咧可以自己配搭，同埋咧有一啲套餐可以選擇。隔離加3蚊咧，仲有烤腸。如果單買烤腸就係6蚊。再行咧，呢一間就係食正宗大腸麵線啦。咁就係咧食台灣嘢嘅，個名就叫亞金。如果咧你好鍾意食呢啲大腸麵線呢，咁依家嚟到深圳皇庭廣場都食到啦，價錢都唔貴嘅，22蚊嘅啫。繼續再行呢，呢一邊呢就係食肉餅喎，見到咁就係煎餅嚟嘅。鋪頭名呢就叫做牛爺燒土家鮮肉餅，都係即叫即整㗎。繼續行呢，呢一間就係食牛嘅，咁見到呢有法式風味牛柳粒啊，咁就係鐵板炒嘅。再行呢，呢一間呢就係食現炒繞頭麵，咁就係食撈麵嘅。咁上面呢都仲有好多餸菜可以選擇。再嚟呢，呢一間就係食桂林米粉，咁見到呢有乾撈同埋湯麵可以選擇，呢一間呢都幾受歡迎㗎。呢邊呢就叫做津牛記，咁見到呢係食牛雜嘅，價錢牌就喺呢一度。咁見到呢啲牛雜呢都滷得好入味嘅，仲有咖喱魚蛋同埋牛丸。呢間呢就叫做煲正公順德小館。咁見到呢裡面係食煲仔菜嘅，價錢牌就喺呢一度啦。咁見到呢最平就係19蚊，咁最貴呢大概都係39蚊。唔少人呢都好鍾意食花甲粉啊！咁呢度呢都有一間，個名呢就叫做健味花甲雞湯花甲粉。再行呢，呢一間就係食滷水鵝，同埋呢有潮汕牛肉果條湯。呢邊呢就係食滷水鵝嘅，咁見到呢都有鵝雜㗎，或者買外賣都得嘅，可以買返去加餸。價錢呢就喺晒呢一度啦。咁見到呢都有滷水蛋、鵝腸、鵝肝等等。呢邊呢就係食粉麵嘅。呢一間呢就叫粉味蘭州牛肉麵。呢度呢就係食牛肉麵嘅。咁見到呢裡面仲係主打食烤羊肉、手抓羊肉同埋秘製牛肉。
睇睇價錢牌啦。咁大概咧20幾蚊就有一碗麵㗎啦，同埋咧亦都有一啲飯嘅，有湯麵、撈麵、飯，另外仲有小食。再行咧呢一間叫做樂小扒，咁就係食西餐嘅。一齊睇睇佢嘅餐牌啦，價錢都幾抵喎，尤其是左上角咧成份牛扒都係42蚊。咁見到咧都有好多西餐嘅選擇。再行咧呢一邊咧就係飲蔬果汁嘅。咁見到咧佢係主打健康嘅。咁尤其是咧可能食完西餐啦，或者啱啱咧有啲酸辣粉咁樣啦，再飲翻杯果汁咧都幾解膩㗎。價錢方面咧大概20幾蚊一杯。咁呢度咧就係主打鮮果汁健康嘅。再行咧呢一間就係食火鍋滷水啊。咁其實咧就係食滷水菜嘅，全部咧都可以單點買㗎。咁見到咧呢度有寫住新店開幕咧9.9咧就可以任選3款。咁另外豬蹄啊，同埋咧仲有其他特價㗎。呢邊咧就有啲滷水串，咁另外咧仲有啲任選2盒嘅滷水。然後咧呢邊就係一件件單點買嘅。有滷水大腸啦，亦都有呢一個滷水豬蹄、滷水鴨。呢邊呢就係食鵝雜㗎。再行呢一邊呢就係食一啲餡餅嘅。上面仲有價錢牌，牛肉煎餅20蚊，肉腸煎餅、素菜煎餅、雜糧煎餅。咁見到價錢都好抵啊！下一間呢就係食缽缽雞，咁就係食咧呢啲街頭小食嘅，同埋咧仲有台灣檸檬鳳爪。呢啲咧就係缽缽雞啦。咁同樣咧都可以咧解一解下午茶嘅肚餓嘅。又係咧逐串買嘅。呢邊呢就係檸檬鳳爪，咁就係咧台灣口味㗎。呢一間呢就係買一啲金槍魚嘅罐頭啊。下一間呢，呢間就叫做菌生雪，咁佢呢就係主打呢啲菇菌類嘅飯麵類嘅，仲有啲菇菌湯。咁見到呢上面都有好多選擇喎。講起菇菌呢，最正梗係黑松露啦，雲南嘅黑松露炒飯呢非常之好食㗎。呢一間呢叫做麻辣冰甜啊。咁究竟係咪真係咁衝突呢？咁其實呢，佢係一啲小食同埋甜品鋪嚟嘅。前面呢就有台灣烤腸，呢個呢就係佢哋嘅餐牌啦。咁見到呢有個小龍蝦撈麵呢，非常之吸引啊！咁佢就係主打食小食同埋食糖水嘅。呢一間呢就叫做寶慶餃子，又係呢即叫即蒸嘅。下一間呢，呢一間呢就係小食店嚟嘅，咁就係賣一啲現烤大魷魚啊。呢間呢其實就係主打買手信嘅。咁見到呢度嘅烤魷魚呢都有好多選擇，魷魚絲、魷魚酥，唔同類型嘅烤魷魚呢。呢度呢都有嘅，仲有啲烤肉乾添。有時呢未必想飲手搖飲品啦，呢度呢仲有一間養生店啊，就係飲一個蟲草㗎。一路行一路飲蟲草湯呢，就真係未試過啦。咁呢一間呢就係賣蟲草湯嘅，咁見到一杯呢都係28蚊，
22蚊，價錢呢都非常之相宜嘅。嗱，一邊行街一邊養生。呢一間呢就叫做埋你，咁佢呢就係手搖飲品店嚟嘅。咁見到呢，佢裏面主打就係冰奶，咁亦都有一啲茶果類嘅。呢一間呢就係食蟹嘅，咁見到呢有非常之出名嘅蟹黃撈麵啊！有湯麵，亦都有撈麵，仲有蟹粉小籠包、龍蝦伊麵、海鮮撈麵、花雕醉蟹、蟹黃湯包，仲有蟹黃雲吞添。咁見到呢，佢仲有一啲海參麵添啊！海參麵呢98蚊。呢度嘅餐廳呢都好多選擇，咁見到仲係免費續麵添嘅喎，咁價錢呢都 OK 嘅，咁見到呢都係100蚊左右，或者呢想食貴少少嘅蟹黃撈麵呢，大概呢就係120-180。另外呢，門口位置仲有間瑞幸咖啡嘅。咁瑞幸呢就唔多介紹啦。呢一間呢就係食川菜嘅，咁見到呢佢係食主打龍蝦伊麵啊，個名呢叫做熟牛香，咁價錢呢都好相宜嘅，咁見到套餐呢都係38蚊，有飲品、小油條，咁另外呢仲有個牛肉麵。咁川菜呢就係偏辣嘅，咁見到湯麵呢都係有一層比較厚嘅紅油。最尾如果揀唔辣嘅話，仲有套餐3，咁就係食雲吞嘅，價錢就係32蚊。呢度嘅價錢牌呢都仲有好多選擇㗎。呢間餐廳呢就叫做鴻福潮，原來呢佢係食燒味㗎。咁其實呢度都可以買外賣嘅。咁見到呢原隻燒雞78蚊，咁上面嘅燒味飯呢單拼就係28蚊。呢度呢亦都有啲燒雞燒鵝嘅。如果想買啲外賣返屋企呢，咁都可以喺呢度買。話咁快呢，就同大家介紹晒好食街嘅餐廳啦。咁大家過嚟皇庭廣場呢，又多咗好多新選擇啊！咁今集先分享到呢度，我哋下條影片再見，拜拜。行行吃貨。